咁啊，歡迎大家嚟到木子嘅視頻啦。咁今日再為大家介紹一個緬甸翡翠雕刻出嚟嘅年年有餘嘅。咁啊，因為點解叫年年有餘咧？因為真係有餘啊嘛！呢度見到好清楚啦，有餘。同埋呢個係一朵蓮花嚟嘅，荷花咁樣，係啦。咁佢整體嘅設計就係呢度有兩條魚啦，跳出嚟咁啊，彈出嚟啲水花。呢條上邊有啲水花，同埋下底有啲荷花嘅葉啦，見到啲荷花葉、荷葉，同埋呢度係一朵荷花嚟嘅，係啦。咁我放大俾大家睇就會好清楚見到。見唔見到啊？嗱，呢個花蕊啦，側邊嗰啲係嗰啲荷花嘅花瓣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喺呢度。咁下低呢個係一個荷葉嚟嘅，同埋啲呢個荷葉反咗出嚟，見唔見到啊？咁上高係啲有浪花。咁呢度兩條魚。嗱，咁佢整體咧係一個白地青嘅一個材料啦，嚇。咁就見到其實重點就第一，白地青嘅顏色就個綠色就非常之靚啦，同埋佢嘅肉質係相當之好啊，見到係唔差嘅，同埋個顏色咧個分佈都唔錯噶，見唔見啊？嗱，呢啲位啲肉質唔差嘅，好靚下嘅，好細膩嘅，見唔見啊？整體都好犀利。嗱，我哋睇下啲魚嗰度，其實白色剩咗出嚟嗰啲位置咧，都好細膩嘅。見唔見？嗱，呢度有色嘅地方仲最靚嘅，其實顏色料種同埋個色都係最靚嘅。反而呢邊咧都靚，係啊，好潤嘅。我打燈俾大家睇，其實已經冇咗電啦。我睇下打唔打得足先。見到樓下頂個色幾靚呢橛。呢橛嗱，真正呢橛就真係可以 call 個世界面出嚟啦，係啊，你睇下，真係可以 call 個世界面出嚟呢度，你睇下，啊，呢裏邊都有色㗎，唔係淨係得面嘅。嗱，我哋睇魚嗰度，哇，睇下啲肉質幾細膩，見唔見到啊？冇乜好明顯嘅晶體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幾細膩啊！啲白地青幾潤啊！嗱，有幾點黑點喺裏邊嘅，應該係嘛？喺裏邊嘅嗱，反而咧背面咧背面見唔見到啊？有少少面啊，反而背面就會少少面出咗嚟。頭先個黑點應該喺呢度現嘅，熄個燈先。嗱，好明顯出翻細啲。嗱，背面咧好明顯就會直接都望到有少少個面喺度，反而正面咧就膠呢個種成靚添啊！呢橛係啊，就背面呢度有少少個晶體就都係靚，但係冇去前面嗰度咁靚，爭好遠係啊！哇，真係正到啊！呢橛冇得頂，哇！呢個色靚到啊！係咁，其實當然啦，我覺得即係有錢可以鑲個頂級少少個扣咧，呢個就已經係好靚嘅一個貨。如果係嗰啲金鋪啊，或者其他地方買，就賣得係相當之貴啊！呢個係啊，因為最主要就係佢個白地青嘅種質同埋個顏色都有喺度啊，就係咁樣。咁我睇睇個尺寸咧，尺寸就係梗係唔係24啦，尺寸就係54點幾咧，應該係54咧。記住先嚇，54、25啊。厚度就係我度口嗰個位置啦，其實都係10，差唔多10啊，個厚度。下次換把尺先得。大家多啲買嘢，津貼下我買啲器材先得。太耐冇買翡翠，差唔多10啦，應該係啊。細嗰度應該唔係差得好遠啊，呢個頂嗰度都差唔多有90㗎都。嗱，見唔見啊？頂嗰度有9㗎都，係啊，都唔係差好遠。一個相當唔錯嘅一個年年有餘啊！希望大家鍾意今日嘅分享。